啊，唔係突然間發覺你突然之間由朱麗葉變咗隻豬嚇，羅密歐變咗個羅。我以為你係羅密歐，不過原來你係羅，咁無謂講呢啲説話，就算係都唔好講啦，係嘛？無謂講。於是咧就好 positive 咁樣話，即係你好愛住嘅弟兄啊，你乜乜，但係有時都 timing 唔係，我唔係好 ready，啊，我都需要繼續去想做一個更加成熟嘅人先，唔係好 ready。咁但係我係咁同你講，你明啦，你唔使問打落即係嗰啲咩打落問到篤，你唔需要，你聽到對方咁同你講。唔係你嘅 issue 係我唔係好 ready，咁你明啦，明你就要收手咯，唔好死纏爛打喎，呢啲唔係君子行為喎，係嘛？啊，三木，如果佢唔係認真，佢唔會同你面對3次嘅坦誠溝通啦，係嘛？喂，唔係咁多人願意做呢啲咁嘅坦誠溝通嘅，如果佢願意同你坦誠溝通咧，已經係你應該係好 respect 呢個人，好珍重呢個人，好尊佢。所以就算係 time off 完咗，你都應該繼續好尊重呢個人，因為呢個人真係人間少有咁好嘅人，係嘛？呢個 time off。好，你真係尋求咗天主嘅旨意啦，亦都尋求咗身邊嘅弟兄或者姊妹全嘅意見啦嚇，咁就繼續去馬。嗱，去馬嗰陣時咧，我就已經講咗啦，你真係諗過一定係去走向婚姻嗰個方向噶啦。咁於是咧，你哋要去討論下關於婚姻嘅嘢。例如話你可以一齊參加啲課程，啊，我哋教會有個人格與靈修嘅課程啊，梁中日神父同鄭瑞明修女，我又同佢做咗宣傳啦，啊，嗰啲適合啲獨身單身嘅人，啊，咁啊如果有啲去到係可能係考慮即係再親密啲嘅，咁有個婚前培訓班，大家可能留意過公教部有講係嘛，咁你可以即係點解通過呢啲咁嘅 intensive 嘅一個星期一次嚇，每次好似3個半鐘頭嘅啲聚會，仲有啲好多嘅 cam 咧，基本上咧乜嘢都俾佢抄曬出嚟㗎啦。啊，你嘅性格嘅軟弱啊，你遇到啲咩嘢情況啊？有啲人係霸氣比較大啲嘅，咁即係佢原形不露啊。有啲人咧比較係沉默嘅、思考嘅，講乜嘢都冇乜反應嘅。啊，亦都有啲人咧無端端會喊，但係佢係好 enjoy 呢種飲泣當中。佢話咧就係個舐緊個傷口，你唔明㗎啦。佢好 enjoy，咁呢於是你就莫名其妙咁喺身邊，你以為自己做錯咗事，你於是就好內疚咁，成個星期都唔知發生咩事，因為佢喺個星期當中繼續去舐緊個傷口。你唔好笑，你真係唔知發生咩，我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我需要去完全係謙卑自己，我真係乜嘢都唔懂，乜嘢唔懂。咁但係你另外一個男士就咩嘢咁勞嘈嘅，咁鬼脾氣咁大又話咩大是大非啊，又黑與白啊，又點解話你又突然之間唔明白啲人咁勞嘈啊？因為咧人都有好多種，你點樣咧去認識你自己，更深入咁認識你自己嘅時間咧，你又同時間咧又多啲智慧認識身邊嘅人，係希望你哋能夠喺往後咧係更加去裝備你自己。去面對一個未來，而呢個未來係幸福的話，都係你建立嘅啫，係你建立嘅。呢個未來係和平嘅，係有希望嘅，有盼望，係因為你建立，得到天主嘅祝福。OK， 所以我講咗咩嘢咧？就係話你可以考慮一啲活動，唔係咁多羅曼蒂克，唔係話冇，你可以，因為你已經好認真啦，你認真啦，你可能去考慮一啲即係去表達你自己嘅一啲情感嘅一啲東西，你嘅 affection， 你嘅送花啊，表達你嘅寫信啊，你中意乜啊，唱首歌啊，跳個舞啊，去表達你嘅 affection 係好嘅，係應該嘅，但係咧就唔係即係側重咗喺某個範圍嗰度。一啲好關鍵嘅嘢咧，我覺得咧係應該適合喺嗰段時間去傾啦，就係剛才描述嗰啲啦，即係話掌管住嗰盤數，係嘛？咁啊呢樣嘢好敏感喎，即係你有冇諗過啊？如果我哋將來結咗婚之後，我哋嗰個錢嗰個收入啊，諗住點樣樣去處理啊？點樣樣管啊？咪好似我老友咁咯，即係點啊？佢自己有自己盤數㗎。佢每個月咧俾翻800蚊佢㗎，
2000啦多啲嘅，2000可能係好啲嘅，800佢太離譜。2000咁你作為女性嘅，你就諗乜？點解佢咁諗咧？點解同佢結婚？你向你嘅價值觀，你差唔多嫁咗俾佢噶嘛？委身啊，嫁咗俾佢嘅喎。即係喺爸爸媽媽嘅心目中咧，可能我哋啲爸爸媽媽都即係一啲中國嘅道德價值，即係將個女咧就交俾佢照顧一生咯。咁每個月俾2000呢啲嘅咁嘅諗法，你要諗喎。冇諗你就問呢個問題。基本上咧，我個人會覺得咧，我個人覺得咧，未來老婆，我啲人工係俾晒你，全部俾你。我哋會可能有個共聯名嘅戶口，我唔理㗎啦嚇，我唔知加薪減薪啊定入冇薪都好，我控制入去，你去，呢個係一個安全感嚟。因為代表緊一個男性咧，係好慎重咁樣同個女性咧，係想建立一個家庭，而呢個係唔會係一條不歸之路，即係嗰啲叫做咩破釜沉舟，好一翻轉頭啦。喂，如果冇個男士冇呢啲咁嘅男兒氣概，喺呢個階段你第4次、第5次咧發現，咁仲有得收啊，仲有得掹啦，係嘛？係嘛？仲有得掹，仲有啦，有得掹啦，係嘛？有得掹，係嘛？咁可能你突然之間諗唔起嗰啲問題，你3次冇問啊嘛，第4次先問啊嘛，係嘛？你就即刻咩啊？咁一啲關於啲生兒育女嘅東西，你想有幾多個細蚊仔啊？呢啲真係好具體啦！你中意仔定女啊？點解啊？我諗如果佢唔諗住生，你又諗喎，唔諗住生。嗱，我唔想俾一個價值落去啊，即係有細蚊仔係啱定冇細蚊仔係唔啱。不過我想提一提咧，我哋教會咧，天主教會咧，唔諗住生細蚊仔係唔應該結婚嘅。我哋教會嘅教導係咁。我哋教會嘅教導就講得好清楚，就係男女之間嘅性愛咧係有個 objective 係要係繁殖嘅，係有個繁殖嘅。即係如果喺呢個信仰團體之內有個人係諗住係一段時間大家環遊世界，大家有好強勁嘅經濟可以做好多樣嘢，想做嗰樣嘢。可以買間大屋，可以諗呢啲 dream house、dream car 等等嘅東西，但係個細蚊仔嘅嗰樣嘢，佢諗住可以遲啲放低。我覺得唔好同佢再行落去。我個人覺得，佢未係一個信號係唔可以 take up responsibility。因為你define清楚個家庭生活、婚姻生活先，有冇細蚊仔先？原來喺嗰個 definition 嗰個家庭生活、婚姻生活嗰度係冇細蚊仔嘅，咁呢個係有問題，係有問題。除非你話俾我聽，佢17歲同佢一齊結婚，22歲生都唔係太老啫，年紀唔係太大啫，係咪？佢一般嚟講，而家啊，我自己啲朋友啊，都20歲問30頭。30尾先結婚㗎嘛，係咪啊？喂，咁樣再加幾年，咪成40歲先生細蚊仔，咪好危險。喂，呢啲天主創造上面定死咗你幾時要生㗎嘛，係咪咁講啊？如果唔係，你都唔想有個唐氏綜合症嘅出現㗎，因為嗰個我唔係話即係厭惡呢班人，你唔好誤我意思啊！即係我覺得我成日祈禱天主啊，真係如果我中咗咧，我都要即係面對天主個情況。因為我太太都屬於高齡產婦，喺我身邊有個朋友咧，有2個女，一個係極之高 IQ， 佢係翹班嗰啲即係讀書嘅人嚟嘅，但係個細嗰個咧就係唐氏綜合症，天主好得意，就好得意，但係佢哋嘅家庭好幸福，好幸福嚇，好幸福。但我想咁具體啲嘢咧，就因為真係要諗嘅呢啲嘢。唔係冇一個船到橋頭自然直，呢啲呃人嘅説話嚟，唔好咁諗啊！適婚年齡亦都應該考慮
生細蚊仔嘅嘢啊！如果盡咗努力都冇得生冇得講嚇，冇得講嘅，有時啲嘢唔係一定有啊，但係應該要面對呢樣嘢，應該要面對啊。好啦，咁啊一路咁樣啲好深入嘅問題，你哋自己去再發揮啦，即係目的就向一個健康嘅婚姻生活發展。我會建議咧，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2年度咧，你又要去作出一個結婚嘅決定，唔好拖。我哋需知道3次嘅剖腹大會啊，開心剖腹大會係嘛？之後就不歸路啦，男士啊講強調啊，踏入不歸路啦，又參加咗接近9個月嘅 intensive course， 3個半鐘頭每晚啊，仲有唔知幾多個星期嘅星期六、星期日嘅一啲咁嘅 camp 啊，嗰啲照心照肺乜都出晒嚟啦。喂，再加埋一啲光天化日嘅平時健康加埋6晚大家嘅東西，2年時間差唔多。因為有咗2年時間你搞唔到都3年4年都搞唔到落去。你唔係要一個完美嘅狀況去進入，你明我意思啊？你要完美係冇完美嘅呢個世界，唔係冇完美，差唔多。因為點解咧？即係如果你嗰段你咁樣加埋都可能3年至4年時間㗎咯喎，即係觀察咗好耐㗎嘛，唔係觀察咗1次喎，我講係觀察咗可能係3年4年時間㗎喎。即係如果你真係觀察一個人。我同太太都係呢個團體相遇，我諗我識咗佢4、5、6年到啦，4、5、6年時間，我先至第一次約佢出嚟。即係係唔係就唔好傷害人啊，唔好傷害人，發咗嘢唔好傷害人。咁咁大致俾啲具體嘅嘢你啦，係嘛？一啲。咁你即係有啲具體意見咧，你就可以咧考慮咧去一個小組形式，或2、3個男士或者女士咧，你睇到啊嗰對夫婦好成熟喎，佢哋真係好有智慧，佢教啲仔女咁真係咁好嘅，真係咁有品格嘅，咁一行出嚟真係人中龍鳳嘅人版嚟嘅。我建議你咧唔好怕醜，其實陳生，我姓司徒嘅。你可能唔係好識我，不過唔緊要。我見到你咧，家庭嚟到咧，直情係喜樂之家啊！即係整一樣都出晒嚟嘅。我真係我想跟你學嘢。我想睇到你哋同你太太之間啊，或者你同啲兒女啊，或者你太太同啲兒女之間相處咧，好舒服，好舒服。我真係好嚮往你呢種咁嘅狀態。我最近咧開始係諗緊婚姻嘅嘢，同埋我隔離2個弟兄啊。可唔可以約阿陳生你即係下個禮拜日啦，或者邊個時間啦，阻你少少時間去請教下你啲嘢啦？喂，冇人阻住你咁做嘅喎，有冇人阻住你咁樣先？冇啊！但係老實講，你身邊有冇邊啲真係咁嘅質素嘅家庭先？有咪恭喜你咯，係嘛？冇你就要主動啲去學嘢，學嘢。哇！你點樣去點樣去 build 你嘅 family 啊？如果方便的話咧，我想擺後嚟添，去你屋企方便的話，因為點解咧？哇！原來屋企睇到好多嘢，真嘅。方便的話，如果方便的話，因為咧嗰個屋企係一個 entertainment centre 嘅屋企啦，定係基督為是我家之主屋企咧，就一去就知㗎啦。哇！無敵嘅 plasma，咁呢個就叫 entertainment 嘅屋企啊，100幾寸嗰啲啊，7組喇叭嗰啲，係嘛？咁啊，哇！一到屋企，哇！電視機都冇嘅，你咪人嚟㗎，咪香港人嚟㗎。咁又係一樣嘢喎，擺去到哇！喺琴棋書畫直情好似世外高人，呢度有鋼琴，呢度有琵琶，哇！真係你點知？你係咪喺大學教音樂㗎，陳生？唔係啊，我圖書館做嘅，咁就可能係咁樣，係咪？你即係咧，你一樣嘢咧，係最實質嘅咧，就係即係你睇書咧，有時啲嘢咧就好似有遙不可及，有時唔係好明。但係咧，好實質嘅啲面對嗰啲就真係學到嘢，真係學到嘢。